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收睇綠豆頻道嘅節目《綠豆搞邊科科普篇》。我哋個題目咧就叫《宇宙年少日記》啊。顧名思義咧，我哋有一啲咧天文宇宙嘅題目，又同大家分享一下。當然唔少得咧，就有我哋啲嘉賓主持啊，同我哋大家一齊講下新發現啦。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我都要介紹幾位嘅。首先我自己先，我係阿志宏啦。我本身都係一個讀物理嘅人嚟嘅。另外就文豪啦，可能大家都見過熟悉噶啦。阿文豪教授而家就喺教大度都有從事一啲天體物理學嘅研究啦。一陣間都要拜託你去介紹一下你有啲乜嘢獨到嘅發現同大家講下。另外咧講明年少日記啦，就有位年少有為的天文學家阿 Jean 係啦。你好啊，歡迎你。第一次見面啊。阿 Jean 你而家就係喺美國嘅德州大學嗰度做緊天文嘅博士後研究嘅係咪？係冇錯啊，多謝志宏。係啊，咁咧就一陣間亦都要可能咧要你介紹一下你嘅專長啦，同埋咧你都有一啲咧好獨到而家做緊嘅研究咧，亦都係同呢一個天文嘅宇宙嘅新發現咧係一啲前沿問題有關嘅喎，係咪？好啦，咁我哋個題目叫宇宙年少日記啦。我哋由呢個宇宙年少嘅時候開始講起 ，OK？ 我哋如果問咧宇宙學嚟講，我可能問阿文豪先啦。你覺得如果由宇宙學有人請教你，講宇宙學嘅時候，我哋應該由一個乜嘢嘅打開一個咩題目開始講先好咧？首先如果講宇宙學嘅話，就一定要講呢個宇宙大爆炸啦，所謂嘅嚇，其實就係一個宇宙膨脹理論啦嚇。宇宙大家都可能聽過，就有個所謂宇宙大爆炸咁啦，就係好似開頭好少嘅一個範圍突然間咧就膨脹到今日咧一個好大嘅範圍。咁基本上可以咁講啦，宇宙大到一個地步係我哋用可見光都睇唔晒嘅理論上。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好多部分啦，陣間我哋都會再講而家我哋嘅科技咧都好犀利。咁所以如果講宇宙，就第一樣嘢要講就係宇宙喺不斷膨脹緊，到今日都膨脹緊。亦都知道膨脹大概個速度係幾多，所以我哋對宇宙嘅認識基本上就係基於呢一個咁嘅模型啦。跟住請教下 Jean，我哋就一聽就聽到叫宇宙大爆炸模型。咁其實咧，我哋由呢啲咁樣嘅研究啦，同埋呢啲咁嘅模型咧，宇宙有冇啲乜嘢一啲特色嘅啲，譬如一啲數字啊，一啲嘢，其實我哋係透過呢個研究，我哋係知嘅。其實有啊，咁最簡單就係既然有宇宙大爆炸，即係宇宙嘅起點啦。咁其實我哋而家都知道宇宙嘅年齡係有幾多啊？咁其實宇宙而家嘅年齡就大概係137或者138億年咁樣。咁就係講緊由大爆炸去到而家嘅呢一個時間。係啦。我哋講到個宇宙嘅故事咯，講到宇宙嘅過去咯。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你話真係一個叫專業啲嘅研究，我哋就會嘗試問宇宙個年齡有幾耐，係咪？咁當然入邊仲有好多參數嘅。其實咧，我哋就如果咧你話要一去講下呢啲，我哋而家知道宇宙有幾多啲點嚟咧，我哋成集都講唔晒嘅。其實係咁譬如仲有一啲，我哋譬如話，點解我會知道宇宙係呢個年齡啊？因為咧我知道。宇宙佢嗰個膨脹個過程有幾快有幾慢，佢今日大約睇到啲嘢有幾疏有幾密，我可以大約就好似用一個數學嘅方法嚟將佢倒翻帶嚟去計翻佢以前係會係密啲熱啲，咁甚至乎會問下佢成個溫度個歷史係點嘅樣，係咪？咁所以中間咧，其實咧，我哋可能喺其他嘅集數都唔覺意提過，就係話，我哋咧係曾經有啲成個宇宙學研究入邊曾經做過啲乜嘢嘅研究，去探索一啲乜嘢嘅蹤跡，然之後就了解到，宇宙原來曾經有幾熱，而家又冇咁熱，曾經啲結構有點唔同，而家又有點唔同咁嘅樣，
以前啲天體係點樣，而即係到今時今日我睇嘅天體有咩唔同咧？原來我哋咧係透過越嚟越多嘅觀測咧，同埋一個嘅即係理論嘅模型去推算咧，我哋係了解到越嚟越多嘅。咁當然中間咧其實仲有好多嘅不解之謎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想咧今日就比較聚焦啲，就講下宇宙早期嘅一啲研究。同埋咧，就係透過呢個宇宙早期研究時候咧，其實咧，我哋會揾到一啲乜嘢嘅，即係更多嘅未解之謎。咁我哋就希望喺呢集同大家講下呢啲嘢啦。咁所以點解叫宇宙年少日記就專講宇宙年少嘅時候啦。跟住又即係要問一個，即係問大家個問題啊。咁我哋咧，即係嗱，我哋而家咁嘅，你要我睇我嘅年少日記，我嘅過去。咁就咁啱細個有人幫我影相，我睇到啫。咁但係宇宙以前冇人幫佢影相喎。咁其實可能要問下兩位，我哋係有咩手段可以知道過去的宇宙係點樣嘅？嗱，其實就即係我先講下啦。咁即係我哋宇宙都好特別嘅。其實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過去嘅，即係呢個宇宙嗰個早期嘅時候。個原因就係頭先都有講到宇宙嘅年齡，即係我哋話大概137至138億年啦。但其實咧，即係喺個過程裏面咧，其實喺某啲時刻咧，即係有啲光，可能有啲星系又好，或者啲星體啦嚇，佢放嗰啲光咧，其實咧佢係需要一段長時間先嚟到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嚇。咁我哋喺天文學嘅研究上面咧，我哋通常會用一個叫紅移啦嚇。其實就係話咧，當中嗰啲光個波長拉長咗幾多倍咁，你可以想象咋嚇。咁呢個同呢個數量有關。咁譬如你想象大概，譬如紅移係20咁樣，咁個光就大概個波長拉長咗20倍。咁點解會拉長咗？就因為宇宙膨脹嚇。咁宇宙膨脹嗰啲光嘅波長亦都跟住一齊膨脹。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就係宇宙早期咧，有啲星體或者有啲星系啦，佢啲光放出嚟咧，咁佢經過長年累月即係又透過宇宙一路膨脹嚇，所以佢嘅光不斷拉長咧，嚟到我哋呢一個刻，我哋度到或者我哋見到嘅時候咧。其實就你可以等同於就係睇到佢哋喺即係放出光嘅時候嗰個時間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唔使點樣影相，基本上咧你睇翻嗰啲好遙遠嘅嘢咧，其實就係早期嘅嘢嚟嘅嚇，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諗宇宙一個好特別嘅嘢啦嚇。咁即係其實我哋就係話叫做宇宙，你只需要睇越遠嘅嘢，咁就可以睇到越早期嘅嘢。咁而家畫面上見到呢張圖啦，咁其實阿 Gin 我應該點樣理解呢一個圖畫咧？其實係啦，咁呢個圖畫你可以當我哋地球啦，就喺即係中心嘅一個觀察者咁啦。咁啊並唔代表我哋係宇宙嘅中心，純粹我哋作為一個地心説咁樣。係啊，我哋純粹以我哋作為一個觀察者，我哋望周圍會望到啲咩啦。咁其實可以想象你喺呢個圓形嘅中心，你向任何一個方向向住圓周嗰個方向望啦，咁其實就係好似你望向天空，咁你會望到好多星。咁但係有啲星咧，其實即係雖然你影一幅星空嘅圖係平面啦，咁但係其實佢係立體噶嘛，即係有啲星喺前面，有啲星喺後面咁樣嘅。咁呢度就係講緊你一路望出去嘅時候咧，咁你見到有啲星喺前面嘅嗰啲星咧，其實近我哋多啲啦，咁所以光會用短啲嘅時間就到咗我哋嗰度。咁所以佢哋係相對咧比較近期嘅一啲物體，咁跟住佢如果佢後面再有啲嘢咧，咁佢遠啲，咁啲光又要再長啲嘅時間先嚟到我哋度啦。咁所以睇到嘅嘢咧，就已經係再耐啲之前噶啦。咁跟住咁天文上嗰啲數字，我哋成日聽到有啲近啲嘅就以最近嗰啲隔離嗰粒星就係可能以光年嚟計啦，啲光就幾年就到啦。咁跟住銀河赤道嘅嘢就以10萬光年嚟計啦，入邊即係喺個淨係我哋銀河入邊啲光就以萬聲嘅年份先至到啦。咁但係如果係隔離銀河、隔離星系群、隔離星系團啲嘢，就以一個更加長嘅時間先至嚟到啦。咁樣係咪？係啦，咁所以係啦。咁如果如此類推嘅話咧，你一路望到最遠最遠咧，你係可以望到非常之接近即係宇宙起始嘅嗰啲時間嘅物體啦。係啦，咁而家其實以我哋嗰個天文宇宙學咧，我哋聲稱自己睇到咧，宇宙只有30萬歲嘅時候嘅嗰啲光噶嘛，即係宇宙30萬歲，咁你比較下喎，而家我哋已知嘅宇宙年齡就係137點幾億年，咁但係我如果睇到佢30萬歲、30萬年嘅時候，你諗下中間啲光其實經歷咗就係
即係佢已經經歷咗另外嘅130幾億年先至嚟到我哋嗰度，咁真係嚟咗個好遠嘅距離，亦都係好長嘅時間之前咁樣。但係即係究竟乜嘢時期有咩星體咧？其實咧都有唔同嘅喎，即係等於人一樣。OK，BB 時候青春期同而家我哋亦都唔同。OK，咁啊，即係所以其實喺嗰個嘅星同埋星體佢哋嗰個嘅叫做即係講得擬人啲啦，好似有一個演化生命演化咁嘅周期裏邊咧，佢哋都有唔同形態咁出現。咁嗱，咁啊睇下我哋呢個宇宙嘅歷史啊，咁我哋可能要簡介一下啦。咁而家畫面上邊咧，嗱，譬如最右手邊黑色就寫住現在咁嘅樣啊，而家咁我哋睇到就周圍就黑掹掹，就各自好多光點，好多星體啦。咁又要請兩位幫手介紹下咧。其實我哋如果睇返宇宙，尤其是比較年少時期，會係即係對應緊喺個圖嘅邊一部分，同埋佢應該會睇到啲咩嘢咧？嗱，即係如果技術上嚟講，我哋就好難定義咩叫做即係早期、中期、即係後期咁。咁就一般嚟講，我哋通常都會用一啲好即係粗疏嘅字眼，譬如可能話宇宙嘅即係黎明期咁樣嚇。咁啊，所謂黎明期嘅意思即係話，即係你想象黎明就唔係唱歌嗰個啦，即係話講緊話即係太陽差唔多嚇，即係未升上嚟或者差唔多嗰段時間啊。咁啊，其實就係講緊即係又嚟有光嚇，即係但係又好似未有光啊，即係嗰啲咁樣嘅尷尬時分。其實呢個就係講緊大概就係有星體嘅時間啊，即係話光其實就係來自星體啊嘛啊。咁其實宇宙咧喺開頭即係大爆炸之後嘅時間咧，咁即係其實就冇乜光嘅嚇。咁啊，即係尤其是過咗嗰個即係我哋見到中間嘅40萬年，頭先講30幾萬年嗰度就係嗰個所謂即係我哋叫 recombination 啦嚇，即係話嗰啲光咧開始咧即係可以離開晒嚇，即係嗰個嘅嗰啲好熱嘅氣體啊，咁啊就進入一個即係所謂暗黑時代啦。你見到呢度，咁其實一路過都係黑嘅，都係冇星體咁，直至到有星開始咧，即係呢個我哋都唔係好掌握到咩時期。咁大概我諗你預1億年啊，即係幾至幾億年啦，咁就開始有光，我哋就話呢段時間就開始叫做即係黎明期咁樣咯。咁你如果你話早期嚟講，我哋大致上就係即係用呢啲咁嘅字眼去判斷咁樣。睇下專有冇咩補充啊？嗱，我加一句先啦。其實即係大家睇個圖係小心啲喎，唔好睇到咧最左手邊見到有個一點光，就以為嗰個係我哋講緊個黎明期喎。嗰個係大爆炸的起點啫喎。佢大爆炸一嘢爆出嚟之後咧，開頭輕含含好似好勁咁，有個大火球出嚟，但係之後咧佢係會越嚟越疏落冷卻，所以就造就咗之後有段咧深藍色嗰個位嗰個叫做比較黑暗嗰個時代啊嘛。咁啊，跟住又要即係交俾阿 Jean 啊。其實之後跟住咧，由呢個叫所謂黑暗時代去點着嗰啲星，其實中間係即係我哋點理解有後來發生嘅嗰堆事咧？係啦，咁就講翻即係可能由40萬年嗰時講起啦。咁就係嗰時宇宙係好熱嘅嚇。咁好熱嘅時候係代表啲咩咧？就係宇宙初期會有一啲粒子咁啊產生咗出嚟啦。咁好熱嘅時候咧，咁啲粒子咧係唔能夠變成一個中和嘅原子嘅，咁佢就會分開咗，譬如質子、電子咁周圍飛咁樣。離子嘅狀態，離子嘅狀態係啦。咁跟住咧，到凍到咁上下咧，咁就開始佢喐得冇咁快啦。咁啲質子、電子可以黐埋一齊啊，咁就變成一個中和嘅狀態。咁就係頭先講嘅呢個背景微波輻射咧，咁就可以走出嚟啦。啊，咁換言之咧，咁你見到佢係一路一路咁樣凍嘅啲嘢，咁啲有啲氫有啲氦咁就會係就氫氣氦氣就充斥住咁樣啦，係咪？係啦，咁早期宇宙基本上就只有氫同埋氦。咁呢啲氫同埋氦嘅氣體，當佢一路冷卻嘅時候咧，咁即係可以當熱脹冷縮啦。咁冷卻啲嘢，啲氣體會收縮。咁跟住收縮到咁上下咧，咁可能一個雲團就會收縮成為一個好細嘅氣體嘅團啦。咁當佢越嚟越細，密度越嚟越高嘅時候咧，咁個密度高到咁上下就可以產生一個核反應啦，一個核融合嘅反應。咁就基本上啲氫氣咧就可以被融合成為氦氣啦。咁跟住之後就會途中放出好大量嘅能量。咁呢個核反應咧就基本上就係燃點咗我哋第一代嘅恆星啦。嗱咁係啦，即係由呢堆咁樣嘅中性嘅氫氣氦氣，佢哋自己走，因為萬有引力走埋一齊，
即係開始點着咗第一個嘅核聚變反應，於是乎發出光同熱，即係星嘅光嘅第一點，即係宇宙的第一點燭光，咁就係由嗰個時候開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好想就係話去探揾呢樣嘢嘅。但係其實咧，總體嚟講，呢一刻其實係到而家都唔係咁容易揾嘅，係咪？係難嘅，因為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哋相信啦，宇宙最早期第一代嘅行星咧，首先佢係好早嘅時候就已經誕生啦。第二就係咧，佢哋嘅質量咧係會比而家嘅行星大好多嘅，即係可能係講緊係幾十至到幾百個太陽質量咁大嘅，即係一粒星係。咁我哋知道咧，質量越大嘅行星咧，個壽命就越短啦。咁太陽質量嘅行星就可能有100億年嘅壽命。咁但係如果去到差唔多100個太陽質量嘅行星咧，佢嘅壽命其實可能係得幾十萬年嘅啫。咁喺天文入邊係一個即係極短嘅數字啊！咁所以你咁啱捕捉到佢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困難。嗱，咁啊，暫時我哋就可以打開呢個話題咯。即係宇宙喺初期點着第一點燭光嘅時候咧，其實應該有一啲好獨特嘅天體係留低啲痕跡俾我哋睇到嘅。而頭先聽大家所講，其實應該要去揾咧，亦都一啲都唔容易，因為佢又好早啦，又好遠啦。個紅移又好高啦，咁所以咧，照計嚟講，需要一個咧，即係儀器個靈敏度嘅要求，亦都會係非常之高咯。嗱，咁我哋咧第一節就叫好簡短簡介咗，打開嘅話題就係宇宙年少時期點解即係咁難去搞，所以我哋如果有好嘅儀器去做發現嘅時候咧，就一定會睇到新嘢嘅。咁我哋咧第一節嚟到呢度先，咁我哋第二節咧就慢慢去同大家講下咧，我哋有咗乜嘢嘅新儀器，跟住就會導致到有啲咩新發現、新問題咯。咁我哋第一節嚟到呢度先。唔好行開，以下係綠豆仔廣告時間。放暑假啦，大家去玩之餘咧，唔好唔記得我哋同埋綠豆仔喎。去 Beanie Store 買翻套綠豆節目嘅襟章，仲有綠豆仔孖寶陪你放暑假，放喺屋企又得，帶埋佢哋出街亦得，得咗。支持綠豆，而家就入去買啦！好啦，歡迎翻嚟第二節呢個綠豆頻道綠豆搞偏科科普篇宇宙年少日記啊！嗱，咁我哋第一節頭先就講咗咧，即係宇宙年少時候咧就有啲特別嘅嘢會發生嘅，而咧去探索佢咧係難嘅。難嘅話咧，所以我哋就需要有一啲咧好特別嘅儀器，過往冇，但係今日就靈敏一啲，可以睇得到，就話到俾我哋聽一啲新嘅知識嘅。咁其實都要即係問下啦，嗱，即係如果以前嚇我細個時候啊，即係我就記得聽到哈勃望遠鏡就好巴閉㗎啦。但係咧，而家我睇翻新聞咧，講啲哈勃望遠鏡咧，其實都係叫做垂垂老矣啦。又好似突然之間呢度咧，又叫有個陀螺儀定方向咧，跟住由呢度又彎嗰度彎咗，好似真係睇到咧呢個哈勃望遠鏡係入緊老人院嘅啦已經。咁但係今時今日我哋有冇啲更加好嘅儀器嚟去做一啲更加即係超越以往嘅天文觀測咧？即係我先講啦，陣間阿專可以補充，係佢係專家啦，即係做呢啲即係觀測啊。咁啊，即係James Webb Telescope 咧，大家都可能聽過，就話即係有一個好厲害，即係搞咗成幾十年嘅啊。咁啊，即係最近先上到去，咁啊，亦都行咗好遠先去到。咁佢而家就擺咗喺我哋之前都好似提及過呢個㗎啦，喺其他即係集數。咁啊，就喺擺咗喺 L2 啦，就係一個距離大概即係一個天文單位咁嘅位置。咁其實一個比較穩定啲。咁又唔係好受到其他嘢影響到嘅一個比較理想嘅位置。其實好多望遠鏡都擺喺呢個位嘅。咁啊，其中即係地球的背脊，即係地球後邊背住太陽嘅嗰邊嚇。佢勁嘅地方就係即係佢可以睇到宇宙好早期嘅地方啦。咁啊，亦都比哈勃太空望遠鏡更加即係個精細度更加好啦嚇。咁啊，亦都佢睇得更遠啦。咁同埋佢紅外線嗰邊咧就係都好強嘅。即係可見光紅外線兩邊都真係可以 cover 到，咁所以即係佢係一個即係我諗暫時當今嚟講即係最厲害啊！咁但係佢就唔係取代哈勃嘅嚇。咁啊，當初佢諗呢嚿嘢嘅時候就唔係真係想取代哈勃望遠鏡，不過就希望有一個可以觀察早期宇宙即係想解開宇宙早期嚇佢嗰個啲謎團嘅一個望遠鏡咁樣咯。即係我諗，其實就係話擺喺地球以上，避開大氣干擾，喺個太空空間度睇周圍嘅嘢，就希望越多越好啦。咁而我記得就係哈勃其實都係一啲咧好近地球，圍繞地球轉得比較即係
頻密嘅一啲嘢嚟嘅，近地球好多嘅。但係呢嚿 James Webb 咧，我係咪可以話佢咧？其實根本上就係跟住地球一齊圍繞太陽轉啊！其實係即係一嚿咁嘅嘢嚟嘅。係啦，所以其實 James Webb 佢頭先文豪有講係位於 L2 呢個位置啦，咁就係喺地球背面嘅一個位，咁係一路會跟住地球去喐嘅，咁但係佢就並不是圍住地球轉嘅。咁係啊，佢係一個佢呢個係咪叫做人造行星，唔係人造衛星咧？點解我夾硬咁樣作個字出嚟啊？係可以咁講嘅，係啦。咁同埋點解要擺咁遠咧？點解哈勃可以擺咁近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頭先講過 James Webb 係一個紅外線嘅望遠鏡啦。咁你知道其實所有譬如室溫嘅物體咧，都係發緊好強嘅紅外線嘅。咁所以其實就算唔係太陽啦，地球本身咧都係發緊好多紅外線。咁所以你要避開呢啲背景咧，一定要避開咗地球、太陽，甚至月球呢一啲都會發紅外線嘅嘢。係啦，嗱咁啊呢樣嘢咁啊嗱，即係應該我哋擺個新嘅，應該係勁啲叻啲噶啦。咁我哋都睇下一張由呢個 James Webb 呢嚿咁樣嘅望遠鏡影咗出嚟呢個靚仔圖。咁可唔可以阿 Jean 你都介紹下呢張圖嗰個即係背後一啲資料啊？好啊，咁呢一幅圖叫咩名咧？首先就係佢嚟自一個叫做 NG Deep 嘅韋伯望遠鏡嘅項目啦。咁佢可以話係咧韋伯望遠鏡其中一幅咧最早嘅深空圖像啊。咁深空圖像嘅意思就係你對住天空一個位咧曝光非常非常之耐嘅時間。咁而呢一幅圖咧就總共喺6個唔同嘅波長度影咗幅相啦。咁跟住6個波長加埋總共嘅曝光時間係有成120幾個鐘咁樣，一路係搭埋而成嘅。咁而呢一幅嘅顏色圖像就係利用6個波長嘅顏色跟住去組合而成嘅一個圖像啦。咁你可以見到入邊係佢係咪唔一定係可見光嘅，有埋紅外光咁樣重疊落去咁樣咧？係啦，其實就全部都係紅外線嚟嘅，所以就全部紅外線。係啦，所以個顏色就係純粹根據翻，即係我短嘅波長就當係藍色啦，咁啊長嘅波長都係紅色咁樣去將佢擺翻落去呢個係啦咁樣。咁啊真係一個好叫做心胸好廣闊嘅圖像啊！呢個就真係係。咁其實就我諗咧要有比較先有傷害嘅。我哋睇下咧，其實咧即係呢一個韋伯即係 James Webb 望遠鏡啊，同以前哈勃咧係叻咗幾多？咁其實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嗰個圖，你就知道佢可以比較到咧，就係即係一眼睇到係清啲嘅，係咪？咁另外其實係咪有啲嘢多啲添啊？可唔可以阿 Jean 又可以講幾句？係啦，咁你可以見到佢喺度變嘅時候咧，去到 James Webb 嗰度，你見到除咗清啲之外，你見到背景係多咗好多細細粒嘅嘢嘅，咁亦都細細粒並且顏色係比較紅嘅物體。咁呢啲其實就係一啲紅移比較高嘅星系啦。咁佢哋比較遠，所以紅移比較高就顏色亦都會比較紅。咁同埋比較遠咧，亦都係比較細粒嘅。咁所以我哋就係透過韋伯望遠鏡可以望到好多呢一啲係哈勃本身望唔到嘅星系。我諗咧，即係所有你大家作為天文學家咧，你一拍埋睇到咧，嗰個 James Webb 嗰個望遠鏡一出嚟就多咗堆咁嘅一點點紅點嘅咧，就好興奮咗。其實就係即係真係多資訊，跟住就影多咗嘢出嚟俾你睇，就覺得哇正，我咪有所值噶咯呢啲嘢咁樣係嘛？係啊，係真係打開咗一個新嘅窗口咁樣。係嗱咁咧，其實咧就接住落嚟就要問一個問題啦。其實我哋就係。即係亦都係，我覺得今集我哋節目最需要討論嘅，即係其中嘅一啲問題，就係有咗呢個咁好嘅儀器，又真係證實到見到有啲新嘅嘢，咁有冇帶來一啲新嘅知識咧？咁即係嗱，淨係嗰啲咁嘅一點點，你都會問啦。咁嗰幾點係咩嘢嚟嘅咧？咁同埋嗰啲點係咪一定係同一種嘢咧？會唔會有好多嘅可能性？我哋新發現到咧？咁譬如文豪咁，以你咧，佢都有去喺呢方面個研究度去鑽研落去嘅時候咧，有冇一啲即係好得意嘅，似乎係由 James Webb 度有份印證到嘅一啲新嘅一啲嘅天體現象係有咩新發現啊？嗱，其實即係如果概括嚟講咧，即係新發現真係好多，因為咧而家嚟講，你經常去啲如果期刊嘅網站啊嗰啲咧睇 James Webb 咧，其實佢好多嘢嘅，即係基本上咧可能隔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咧又有啲新嘅嘢，
即係我就唔能夠直接攞到 James Webb 啲數據嘅，即係阿 Gene 可能叻啲咧，即係佢可以攞到。咁我基本上咧就通常都係即係二手咁樣睇人哋即係點樣去做呢一方面嘅研究。咁其實都好多古怪嘢㗎即係尤其是其中有一個我最近即係都有follow up 即係有研究或者有睇過，就係一啲關於暗星嘅研究啦。咁即係大家可能對暗物質嗰啲都有啲理解啦。其實暗物質就係喺宇宙裡面其中一啲唔發光唔反光嘅嘢，咁但係有質量嘅咁存在喺宇宙。咁我哋對暗物質嘅認識就唔係好多，我哋都唔知係乜。不過我哋知佢存在。咁喺大概10多年前咧，其實就已經有人提出咧，會唔會喺宇宙早期咧，暗物質咧佢因為佢個密度比較高啲咁佢可能會互相碰撞，會產生一啲高能嘅粒子，包括光或者係啲電子咁好高能。咁呢啲高能嘅光子或者粒子咧，其實係有機會會令到周邊嗰啲氣體氫氣或者氦氣啦佢會熱咗嘅咁就產生一啲即係我哋早期佢哋就叫佢做暗星啦即係一啲佢哋超大質量暗星啦即係 supermassive dark star 咁樣啦。咁呢個喺10幾年前其實就係一個預言嚟嘅，就唔知有冇嘅。咁但係咧去到真係去年咧，即係James Webb 就睇到一啲古靈精怪嘢，就好似你而家見到圖裏面咧有3笪嘢咁，好似啲阿米巴變形蟲咁。咁其實呢3笪嘢就唔係真實嘅影像啊！即係我如果咧我門外漢咧，我成日覺得哇，係咪你而家見到影呢個變形嘅嘢，其實就係嗰粒咁嘅大暗星咧？咁其實唔係噶嘛，唔係呢個係構圖嚟嘅，純粹就係話即係有一笪嘢影到咁發光嘅咁基本上得個幾個資料嘅，因為佢發光嘅好暗嘅，但係就比較大粒嘅即係個 size 大概講緊係有半徑都有10個天文單位，即係大概係由太陽去到土星咁遠嘅咁都係啲大嘅嘢嚟嘅，咁就唔係一粒星啦，似乎咁大粒係咪咁大嚿？但係佢早期就覺得好似係星系嚟嘅，以為係，但係星系又冇理由咁細嚿啊嘛，係咪？咁即係變咗咧就好多謎團喺裏面，咁就有啲人就諗起，咦會唔會好似係以前10幾年前講過一種就係暗星咧，就係話有一堆氣體俾暗物質放出嚟嗰啲高能粒子，即係受熱咗之後就放光，咁就嘗試就做啲對比啦，就用啲譬如你見下邊嗰啲圖咧，就係用一啲佢嘅光譜啦，去嘗試對比下個理論咁發覺咦都好似吻合喎咁樣，咁所以咧就佢哋有一 group 嘅人咧就 claim 咧，即係話佢哋聲稱啦就係一個即係比較直接嘅證據就話有一啲叫暗星嘅嘢。咁當然嗰個實際嘅即係咪話 confirm 或者係咪肯定就唔係嘅。咁不過就係一個聲稱咁佢嘅溫度可以去到成萬度嘅即係攝氏1萬度。咁個大細就係頭先講嘅大概10個天文單位咁所以變咗就係一個即係喺 James Webb 無意中見到一啲暫時未肯定或者未歸類到嘅嘢。咁而家暫時就話可能係一啲所謂暗星嘅嘢啦，咁所以都要多啲數據先可以更加清楚知道究竟即係嗰個情況係點啦。不過就肯定就係有一樣嘢就係 James Webb 為我哋帶來好多好神秘而且係即係好古怪嘅嘢咁樣啦。係嗱，我想追問一樣嘢，因為頭先你提到就係話咧，我哋似乎係排除咗一啲其他可能性，跟住就先至再懷疑呢個係咪大暗星。咁我就知道，譬如10個天文單位，你就係話由而家太陽去到土星軌道左右咁上緊嘅一個距離。咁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周圍嘅嗰啲其他嘅太陽系咧，佢哋嗰啲咁嘅太陽有啲會大粒啲啦。咁大極其實大到去幾大到嘅咧？即係會唔會真係可以去到好似呢啲咁嘅10個天文單位咧？咁係即係點嘅一回事咧？嗱，我諗即係陣間阿專都補充下啦，即係早期宇宙研究嗰啲，即係對於譬如第一代行星嗰啲，其實有幾大粒咧？咁其實就都有好多唔同嘅模型嘅。咁不過係會唔會去到咁大粒咧？即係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不過咧就頭先如果你睇咧個質量其實係有成即係100萬個太陽質量嘅咁佢嘅光度係可以講緊係即係10億個太陽光度。咁如果即使係一粒普通嘅星，佢可唔能夠有咁大嘅質量或者咁大嘅光度咧？呢個都係成疑問嘅。咁所以我諗係呢啲普遍嘅資料上面，我哋就似乎就唔似係一粒即係早期嘅行星咁簡單啦。或者阿專有冇咩補充咧？係啦，咁就即係睇翻一般嘅即係主序星啦，即係太陽咁樣嘅行星。咁譬如佢去到10個太陽質量左右咧，咁佢嘅半徑可能都係得即係5-6個太陽咁大嘅啫。咁所以就即係
係啦，即係10個天文單位係屬於主序星嚟講就好大嘅一個直徑半徑。文豪，你講呢個大暗星，佢就係即係一個就係都係一個叫做好高雄移係數，係咪？好早期發生嘅呢啲咁嘅嘢嚟嘅。咁而且就係佢個大小同埋佢啲光度咧，佢即係嗰 set 嘢成個 package 啊，就似乎就係揾到一啲特徵，就同我哋今時今日見到周圍好主流嗰啲主序星就會係好唔同。咁其實即係我諗，就天文上有好多時候捉住呢啲咁樣嘅觀察到嘅呢啲咁樣嘅天體佢嘅參數嚟去慢慢去篩選，就係我就去甚至乎去審核，就係我哋而家發現緊嗰樣嘢係一啲我哋不嬲見過嘅嘢啊，定係似乎係一啲好奇怪未見過嘅嘢？係咪即係通常個 mindset 都係要咁樣去諗嘅？都係嘅，咁不過都係有少少即係 bias 嘅咧。我覺得即係有陣時有啲人做開嗰啲嘢就會覺得係嗰啲嘢嚟嘅，有陣時即係咁，但係當然有啲人係唔同意呢一個講法嘅，所以我都係講嘅就係聲稱嘅啫嚇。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唔好覺得呢樣嘢就好似已經喺我哋揾到暗星啦，就唔係嘅嚇。咁只不過即係佢係一個我諗有一啲特徵係符合當時即係啲理論。咁而呢班人聲稱呢班人其實就係做呢啲理論嘅人嚟嘅，所以咧即係會有啲即係 bias 嘅。咁所以我諗呢度係需要多啲證據，或者係一啲更加多其他人做相關嘅研究，再去驗證或者否證嚇，咁先能夠可以有更強嘅證據結論啦。嗱，喺呢度又要補充下啦，其實文豪咧就專係做呢啲暗物質星嘅嘢，就做咗好多年㗎啦。你咪睇佢樣咁後生啊，做咗超過20年㗎啦。你啲研究係咪？咁所以佢講得出呢番説話咧，都係非常之謙虛啦，同埋好鬼大個頭盔嘅，其實都係。咁所以咧，但係呢個咧就係大家都好相信，就係一個做天文人研究嘅人一個好應有嘅態度，係咪？大膽假設，小心求證，係咪？即係好大膽地去提出一啲新嘅諗法，但係去驗證嘅時候就係非常非常之嚴謹。嗱，咁咧，我哋呢一節咧暫時嚟到呢度先，我哋咧未完嘅，因為咧計譬如話一個大暗星一個咁樣嘅，一個咁嘅假設，而家仲係驗證中。咁但係其實同時間咧，即係一陣間就可能下一節就要阿 Jean 講多啲啦，就係其實喺呢個 James Webb 佢入邊有繼續為我哋帶來更多宇宙早期星體嘅新嘅發現嘅。咁我哋咧更加重要嘅內容咧就去到第3節同大家講。唔好行開，以下係綠豆仔廣告時間。放暑假啦，大家去玩之餘咧，唔好唔記得我哋同埋綠豆仔喎。去 Beanie Store 買翻套綠豆節目嘅襟章，仲有綠豆仔孖寶陪你放暑假，放喺屋企又得，帶埋佢哋出街亦得咗。支持綠豆，而家就入去買啦！好啦，翻到嚟綠豆頻道，綠豆搞邊科科普篇宇宙年少日記嘅第3節。嗱，咁我哋咧就頭嗰2節咧，繼續同大家介紹下咧早期宇宙喺經過我哋呢一個咧最新最精密嘅呢個太空望遠鏡去拍落嚟嘅一啲影像同數據之後，又有啲咩新發現？嗱，咁頭先第2節文豪就講咗，你專門研究嗰個叫一個宇宙早期大暗星。究竟呢啲暗物質喺當時嗰個角色會係點？會唔會係由一個大暗星嘅現象俾到我哋更加多啲宇宙遠早時候嘅狀態咧？咁呢一個研究仲係一個發展當中，仲有好多未解之謎，需要更加多嘅證據啦。咁但係到第3節，我覺得又可以咧，即係既然阿 Jean 咧，你就直頭係可以接觸到第一手 James Webb 資料嘅專家咧，咁真係要留俾你咧去介紹多啲，即係啲 James Webb 影落嚟嘅新發現啊！咁我哋可以由咩開始講先啊 Jean？咁可以講一個大概最近嘅一個大發現啦，就大概2個月之前咧，咁James Webb 有一個團隊就係發現咗一粒就係核金發現最早期或者係最遙遠嘅星系啊。咁佢點解話佢最遙遠咧？咁就係透過佢嘅紅移啦，咁我哋發現佢係屬於一個紅移係等於14嘅星系。咁即係換言之啦，係大概係等於宇宙開始大概3億年之後嘅一個時候嘅星系。咁呢幅圖片大家見到咧，就係有一幅類似深空圖像嘅嘢啦。咁跟住有一個係放大嘅影像，咁見到入邊有一撇嘢咁樣啦。咁有一條狀嘅物體。咁你見到左上角咧就係稍為白少少，跟住右下角就係稍為紅少少嘅。咁其實咧嗰粒嗰
高紅移嘅星系就係右下角嘅即係紅色一粒嗰一嚿嘢啊。咁而隔離嗰個白色嘢其實純粹係佢前面有個低啲紅移嘅星系咁啱，搭埋咗一齊，搭埋咗少少啫，係啦。實際上嗰粒咧就係喺即係右下角紅色嗰粒嘢。咁你都見到啦，佢係比起另外嗰個低紅移嘅星系，佢係顏色上紅好多。咁係啦。係我岔開，我即係岔開做一做衰人先。其實我想問一問文豪咧，其實因為呢張圖嚟講咧，可能對於我同埋對於好多其他觀眾嚟講，最搶眼未必係紅色嘅呢粒嘢。即係我哋呢啲咧行外睇熱鬧嗰啲咧，我係睇到咧個圖嘅嗰個左下角有粒好光嘅白色星，有6道光芒嘅。即係點有冇得解釋點解會有粒？即係點解會睇到有6道光芒咁走出嚟嘅咧？嗱，我就唔係光學嗰啲即係專家啦，不過我就印象中咧就係話，即係因為 James Webb 佢本身嗰啲鏡咧，即係佢即係嗰啲你見佢啲六角形啊，即係嗰啲咁蜂巢狀噶嘛，佢頭先睇到係啦，咁其實就係會造成一啲咁嘅現象嘅，即係佢係一個光學嘅現象，咁所以你見到佢就即係好似好靚個光幕，其實佢係一啲光學現象咧，就會造成一個咁樣。咁所以你見好多 James Webb 個圖咧，都會係會咁樣嘅，有啲光星或者背景或者咩咧，其實就有啲咁樣嘅六道光芒咁樣嘅星啊。咁啊，其實就係純粹係光學現象嘅。係啦，就個儀器本身佢俾出嚟嘅光學現象，所以咧其實咧真真正正你話如果專家咧，即係好似阿文豪同阿 Jean 嗰啲咧，就真係去走入去，唔係淨係個實際影像喎，係真係揾埋佢個光譜嘅數據嚟睇下入邊嘅光嘅成分，即係唔係淨係隻眼睇到佢究竟係紅色啊定係白色啲啊咁嘅樣，係睇埋佢入邊，譬如話佢本身個紅移，即係由個光譜度斷定翻佢個紅移嘅參數係幾多啦，同埋甚至乎佢入邊，如果你有個望遠鏡係用咗幾種唔同嘅紅外線頻譜嚟去睇佢嘅時候，嗰幾種頻譜入邊睇到邊度個成分高啲、少啲、多啲，即係又會即係慢慢係一種好即係詳盡嘅分析喺背後。咁所以呢個重要嘅。咁另外又問一個可能要問大家個基本啲嘅問題。我哋就話宇宙形成係3億年。但係咧，其實咧，往往咧，天文學家咧好中意就係講個紅移係數係10幾啊，定係幾咁樣。咁我自己有睇過少少，我都知嘅。哇！如果你話俾我聽紅移係5咧，我已經覺得哇好叻噶咯，睇到好早咯。個紅移係原本嘅光譜紅移咗5倍咁多喎。我哋而家喺現實世界度，你想揾到一個光譜係紅移咗0.001，我哋都唔係咁容易啦，甚至乎我哋隻眼都唔係咁容易睇到啦。但喺天文上嘅有時係好容易揾到啲紅移咗幾倍嘅嘢。而家你話俾我聽有樣嘢係紅移咗10幾倍嘅嘢，咁其實咧即係用即係點解大家會習慣用呢個單位咧？我就係想問翻個簡單問題。或者我講先啦，即係因為紅移就比較容易理解，你度嘅時候容易啲度嘅，即係你睇下佢個波長直接度落嚟嘅嘢嚟嘅，即係係啦，即係又拉長咗幾多倍咁樣咯。其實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話紅移去到6、7咧已經好犀利㗎啦。係啊，即係我唔知阿宏啊，即係係啊，即係我咪講咯，我頭先話我讀書嘅時候紅移係4、5嘅時候又好勁啊嘛。咁你話6、7嘅時候已經好遠啦，去到，但我估唔到有生之年見到可以去14嘅，即係係啊，個支持度就14啦。係啊，真係好厲害，好厲害。或者阿朱補充下，即係14其實係一個乜嘢嘅概念啊？即係紅移。係啦，咁首先再補充翻點解紅移一般我哋用呢個數量啦。咁係啦，頭先文豪講個紅移咧，其實係最直接觀測上度到嘅一個數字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要將紅移變翻做時間咧，其實你係需要假設某一啲嘅宇宙模型，即係可能有幾多暗能量、幾多暗物質咁呢啲有機會將來會變嘅。咁但係紅移你睇到係幾多咁就係幾多，咁冇爭拗呢樣嘢。係啊，咁係啦，咁但係用我哋而家係啦，咁而家所知嘅宇宙模型，紅移14就係等於135億年前啦。咁或者就係宇宙開始之後嘅3億年。咁即係基本上係宇宙嘅即係幾個%嘅時間咁樣，或者以下。嗱，咁我追問兩位一個問題啊。唔好淨係話數字啦。咁我而家知道紅移係反而係天文儀器上或者天文研究上比較直觀嘅一個觀測量嚟嘅嚇。咁但係咧，實際上我哋都知道咧，紅移得1、2、3、4、5同紅移有10幾嘅時候咧，嗰啲天體咧，似乎佢個信號上邊，因為佢哋經歷個過程唔同咧，係有啲分別嘅喎。咁可能問下文豪先啦，佢即係我哋總體上其實會有啲咩分別咧？
嗱，我其實都唔係話好肯定，因為事實上咧，即係我唔係做觀察，我哋做理論啦。咁其實就一般嚟講，即係紅移量就你如果越遠嗰啲，你就要越用好似紅外線咁樣嘅波段咧，你先能夠可以睇到嗰啲遠啲嘅嘢。因為咧，如果嗰啲嘢本身放可見光為主嘅，咁佢去到咁遠咧，即係嗰啲波長拉長晒咧，你諗下喎，即係10幾喎，咁拉長咗，咁變咗基本上已經係。紅移咁大，咁你要用紅外線先睇到啦。第一，第二就係咁遠咧，一般嚟講，即係都會好細啦嚇，蒙查查啦嚇。咁同埋有機會係早期嘅時候，嗰啲嘢可能比較集中係氫或者氦為主嘅，即係嗰個金屬含量再少啲嘅。咁變咗喺個光譜上面咧，同你近期嗰啲咧就一定會有好大嘅即係差異啦。咁即係如果理論嚟講，我記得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就星系形成嗰啲時間大概係講緊。紅移係7啊8啊咁樣嘅啫，嗰陣時係咁講嘅。咁但係而家似乎而家14咁樣咧，即係同我哋以前理論嗰啲咁嘅諗法咧，係有少少即係好大嘅出入咯。我想講下，即係係啦。咁我都要就要問阿 Jean 啊，就係咧，因為我哋聽嗰個講法就係咧，你其實紅移好高嘅時候，嗰啲星周圍面對緊個環境，同比較後期細紅移嘅時候，周圍嗰啲星面對嘅環境係唔同嘅。即係譬如後來就好多已經好多嘢形成咗㗎啦。但係喺嗰啲紅移10幾好早期嘅時候咧，周圍好似好孤單㗎嘛。咁其實會唔會咁樣都令到佢睇出嚟嗰個即係嗰個周圍嗰啲觀察嘅信號係有少少分別啦？都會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宇宙早期頭先我哋講過係經歷過一個中和嘅時間啦。咁呢個其實會導致我哋揾高紅移星系嘅時候會揾其中一個特徵就係一個叫Lyman alpha Brighi 嘅。咁個原因就係咧Lyman alpha 其實就係氫原子啦嘅某一個 transition 嘅時候會吸到嘅光嚟嘅。咁換言之，即係你有一啲中和嘅氫原子咧，佢就會吸咗呢一個光啊。咁所以我哋可以用呢個信號咧，係睇到即係究竟宇宙早期嘅星系係即係點樣斷定佢係紅移啦。咁即係宇宙早期嘅星系就好多中性嘅氫氣去包住佢嘅周圍喺個環境度。係啦，甚至充斥住個宇宙咁樣。係啦，咁但係反而調翻轉就係到大家成熟咗，即係已經係太多星形成嘅時候，嗰啲嘅光就會將周圍嘅原本中性嘅氫原子全部離子化晒。咁於是乎就再冇一陣中性嘅嘢去包住呢啲咁樣嘅星。咁所以就係話佢係一個早期最初孤獨的燭光，同後來嘅時候就應該會有一啲信號上嘅分別，係咪？係啦，咁樣嗱，咁呢度咧，你話如果講到咩 Lyman alpha Brighi 啊，睇呢個圖咧，咁啊其實就好唔直觀嘅。咁大家可以即係理解嘅時候就可以想像，其實就係去透過即係照計下開頭你點着第一個光嘅時候，周圍冇乜嘢夥伴陪住你。咁所以你就應該會咧，係你發出嚟嘅光咧，係會係比周圍嘅夥伴係有少少，你可以話遮蓋啊、籠罩啊咁嘅樣，從而令到我哋去揾啲第一代嘅星嘅時候咧，佢個信號上有少少嘅分別嘅，有個光譜上邊嚇。咁呢度即係你話 Lyman alpha Brighi 就即係要大家透過去了解嗰個原子氫原子嘅特性。同埋要有少個光譜嘅知識，你就明白呢一陣咁中性嘅氫原子，佢會對於第一代星發出嚟嘅光有啲乜嘢嘅影響。天文嘅研究唔係淨係做觀察咁簡單，大家要對嗰啲光譜學同埋嗰啲咁樣嘅粒子物理咧，本身亦都有一個認識咯，同埋啲量子力學嗰啲嘢都要認識咯。即係所以大家都有即係變咗，即係在座幾位大家都要係讀過晒呢啲嘢先可以明白到呢啲咁嘅過程係點樣樣。咁我呢度又岔開咗話題啦，咁啊要交翻俾阿 Jean 講啦。咁啊有呢啲即係除咗呢樣啦，咁我哋知道第一代嘅星佢有個特徵係咪？咁仲有咩其他嘅新發現可以介紹噶啦？係啦，咁另外即係近期啦，喺透過 James Webb 嘅觀察咧，大家發現咗一種即係新型嘅物體啊。咁佢嘅特徵就係佢哋好細粒，但係嘅顏色上係非常之紅嘅。咁而佢哋咧，發現係周圍都係嘅，唔知點解好多地方都見到有好多。咁但係呢啲嘢咧，我哋以前係低啲嘅紅移係未見過嘅，即係譬如喺哈勃嘅數據度係睇唔到啦。咁係去到用 James Webb 揾到一啲可能係紅移4至到4以上嘅地方咧，先至睇到。咁一開始都
個故事都幾有趣嘅。咁就係咁有啲天文學家發現咗呢啲嘢啦。咁我哋發現，如果我哋嘗試下擺一啲即係星系嘅模型，嘗試去度下佢係有幾大質量啦。咁跟住就會發現，哇，度出嚟嘅質量咧係大到即係非常之得人驚嘅，甚至大到係即係同我哋嘅宇宙學嘅模型係有啲衝突都未定嘅。咁就好大件事啦呢件事啊。咁係啦。咁跟住有更加多嘅數據咧，大家嘗試用唔同角度去研究啦。咁跟住亦都有一啲嘅證據發現，咦，可能入邊有一啲嘅光咧係嚟自中心嘅一個超大質量黑洞都未定。咁所以咧，實際上嚟自星系嘅光可能少啲，咁所以佢個質量可能係細啲咁樣。即係文豪，你睇到呢樣嘢，你覺得會唔會即係有啲古怪咧？即係以你譬如做開天文，你會睇到一啲好古怪天體嗰度，即係會有咩即係有咩 comment 咧？呢個就有啲似以前話一啲叫類星體嘅嘢咯，即係話以前就即係類星體，即係我哋就話有啲好光嘅嘢。咁啊，以前啲人唔知係乜，咁就係一啲話俾個名佢叫類星體，就話好似星咁嘅嘢嚇。但係我哋而家知道就係一啲星系中心就係好似超大質量黑洞，好有可能就係即係透過食咗好多周邊嗰啲物質，然之後放咗好強嘅光咁。咁我就唔係好肯定呢啲即係小紅點啦，所謂究竟係一啲即係乜嘢嘅嘢啦。咁我估會唔會真係好似頭先阿尊所講，即係話可能同啲超大質量黑洞有關嘅？因為我哋都相信咧，每一個星系咧中心咧都應該有個超大質量黑洞嘅。咁當然呢啲形成即係點樣嚟啊？呢啲咧就即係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之前有啲集數咧，又講呢樣嘢啦。咁都係唔知嘅，暫時我哋都唔係好肯定究竟點解會有呢啲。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咧，似乎啲超大質量黑洞同星系嘅形成咧係有啲直接關係。咁我就唔係好肯定，或者係專你可以補充下，即係嗰啲紅點，即係同呢一個超大質量黑洞係咪有啲好直接嘅關係，或者係啲光譜上面可唔可以見得到咧？我就唔係好肯定。不過我直觀就覺得似乎呢兩者都會有一定程度嘅關聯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喺光譜上咧，的確係見到一啲超大質量黑洞嘅證據嘅。咁例如我哋會睇到一啲喐得非常之快嘅氣體啦。咁點解佢咁快？就係因為佢圍住一個好大質量嘅黑洞喺好近嘅距離轉得好快。咁呢個一般嚟講都會係我哋即係發現超大質量黑洞嘅一個證據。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又唔係有齊晒所有超大質量黑洞嘅特徵嘅。即係例如低啲紅移嘅黑洞，我哋會見到通常會有 X 光嘅信號嘅，咁但係佢又好似冇喎，好似好微弱嘅喎。咁跟住低紅移嘅時候，有時我哋會睇到一啲中紅外線嘅信號，咁佢又好似係比較微弱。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未解之謎嚟嘅呢件事。係啊，嗱咁喺呢度咧，其實咧總括嚟講咧，我哋好即係原本好想像宇宙早期啲嘢咪叫做用啲簡單啲嘅元素形成咯，跟住嗰啲天體結構應該冇咁複雜嘅，就算同今日唔同，咁可能都係一堆咁嘅嘢走埋一齊咯。但係而家睇到揾到越嚟越多就係古靈精怪嘢啦。細粒得嚟又好光，跟住入邊原來就係嗰啲無論佢啲重金屬含量嘅程度啦，甚至乎嗰啲星體形成嘅速度啦，都係好似即係比我哋想象中快。咁究竟我哋用我哋傳統嘅宇宙模型，可唔可以理解到宇宙早期就已經係有咁早就有咁活躍咁多啲活動咧？咁呢個就形成咗，即係再加上大家頭先提嘅一啲細節咧，就會係原來我哋發覺越係觀察得多咧，我哋就發覺自己知得越係唔夠多。即係結果就係我可唔可以咁樣結論就係話咧，其實有咗呢個新型嘅太空望遠鏡咧，往往就係咧開啓咗更多呢個宇宙年少時期不解之謎咧。係啊，冇錯。係啊，嗱咁即係變咗咧，即係講得呢啲題目咧就實有續集噶啦。OK， 即係第時將來咧，如果我哋即係好似阿 Jean 你喺美國咁啊，即係繼續研究有啲咩新發現，咁啊即係文豪咁，我哋一定會留意到咁樣。咁啊即係希望咧，即係大家又盡量就發現多啲新嘅嘢，令到我哋咧對於呢個宇宙年少日記咧，就有更加多即係新嘅認識，可能到時咧大家會俾到更加多新嘅答案，同時間咧就會提出咗更加多嘅新嘅問題，咁就即係我覺得事情又變得更加有趣啦。
咁啊，多謝即係阿 Jean 同文豪咁啊，即係供給咗咁多即係資訊啦。咁我哋咧呢集嚟到呢度先。咁啊，大家就希望大家繼續去即係支持我哋呢個綠豆頻道啦。咁啊，除咗呢個綠豆搞邊科之外，其他嘅節目大家都要支持下啦。咁啊喺podcast 啊都會睇到噶啦。咁啊記得去 subscribe 啦。咁我哋喺其他集數再見啦。係嘛，拜拜。綠豆仔提提你，想收到綠豆嘅最新資訊，記得 like 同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分享我哋嘅影片。